啊馬嘉烈，你幫我彈個黨心先啦，因為我上咗5份嘅啫個黨心，買俾識貨嘅人嘅，唔識貨嘅你可以買百零200蚊斤嘅。如果你識貨嘅，你花多幾廿蚊，我買好嘅，我其實嘅貴在乜嘢啊？貴在佢靚，佢精，佢好，所以我咪話你睇下幾靚啊！呢個黨心，如果我加埋我哋嘅黃芪剪咗佢，你收到嘅麥冬係咪好靚？我都話冇呃你㗎啦，超級靚啊！小娟姐姐有冇桑黃啊？冇啊，冇啊！阿項如嗰度有30年嘅，你今晚可以買。我嗰度上唔到啊個鏈接，上唔到啊，上唔到，真係上唔到。你去嗰度買啊！你買，如果你相信我嘅，你可以買一條我哋嘅黨參，條氣唔好嘅，個肺咧肺氣唔順嘅啊！我哋慢病由氣起啊，同埋咧我哋啲骨髓做某血某功某能唔好嘅，你可以試試。我之前買嘅唔好少啊。唔好少啊，係咁多㗎啦，半斤你想幾多啊？按重量嘅，因為如果你買到有啲大條嘅話，佢就會比較重。咁你要大條定係細條啊？嗱，你睇下好似呢啲咁，呢啲又大條。我哋比較乾啊，水分已經好乾㗎啦。人哋嗰啲如果有水分嗰啲咧，就重情。呢啲嘢嘅黨參就係咁，佢係文黨嚟㗎。我同你講，甘肅嘅文黨啊，甘肅嘅文黨啊，你哋自己睇睇，有少少泥係正常㗎，條條都係精選嘅，你睇下咁長嘅咁靚嘅，你睇下。真係入嚟入去輕飄飄，唔係攞呢啲入啊！咁唔好啦，呢啲唔好啦。上次買嘅好靚 ，Ivy 話阿梁仔，你幫我睇下有冇李乾啊？而家剩翻2份啊，黨參啊，我睇下有冇剩翻2份啊。你有需要嘅你就飲鳩埋佢啦。呢個黨參真係嘅，我成日都諗呢啲。我喺呢啲我差多，我自己都有 feel 啊，即係夜深人靜嘅時候。不過咧，我都控制住我自己，即係唔可以咁淫邪，唔可以咁淫賤啦，係咪？你都好耐冇搞過梁仔係咪？有幾耐啊？出咗嚟咁多日啊？想唔想搞啊？點解要搞咧？係咪要搞嘅咩？咁男人唔係咁樣嘅咩？想唔想搞啊？唉，我老啦。唔想啦係咪？係啊。真係唔想嘅咩？行到呢啲地方，行到呢啲地方，點解要上呢啲嘢咧？我好純正啊！你唔好拐我啊！你唔好拐咗我啊！我唔會做呢啲嘢。小丸係啊，一葉姐姐係啊，冇錯啊嚇。嗱，剩翻2份啦嚇，我哋嘅呢個嚇，我哋呢個黨參嚇，你懂嘅你就試，唔懂嘅就算數，好唔好？佢老婆唔知喺邊度啊？點解上海發貨嘅？咁佢係上海發貨，咁咪你正常。佢唔係上海發貨，佢係嘉善嗰度發貨，但係咧佢係直接由上海嘅嗰個中通啊，由上海嘅中通佢直接去到佢公司嗰度直接拉。